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嘅2餸1湯3個食譜嘅。咁首先呢，我要分享一款可以令人瞓覺瞓得好冧，幫助入睡、提高睡眠質素嘅湯水㗎喎。紅蘿蔔呢，我大概用咗300個 gram 左右啦。粟米啦，咁我就中意將佢切成一嚿嚿，跟住由中間再破開佢啦。因為咧粟米芯佢係天然嘅抗炎藥啦，所以煲湯嘅粟米我通常都會由中間破開佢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評論區度啊，我係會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茯神啦，佢有寧心安神嘅功效啦，對於心緒不寧啊、心慌啊、瞓覺瞓得唔冧，而且好多夢嘅症狀咧，佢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作用㗎喎。茯神咧，通常我會揀有皮有心嘅完整茯神啦，咁佢比切開一粒粒嗰啲茯神咧就會有效好多嘅。呢度咧我大概用咗50個 gram 左右啦。乾淮山啦，佢唔單止有健脾補腎嘅功效啦，而且經常感冒嘅氣虛人士喺秋冬季節食多啲乾淮山咧，都可以減少感冒㗎喎。咁我呢度咧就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乾淮山啦。酸棗仁佢有養心寧神補肝血嘅功效啦，喺中醫角度嚟講咧，佢係入心肝經嘅。對於一啲由肝血虛引起嘅症狀，例如心跳得好快啦、心律不齊啦、心慌啦、失眠啦，都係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㗎喎。咁我呢度咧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固本培元又養血安神嘅圓肉啦，我呢度會用大概15個 gram 左右嘅。黨參佢有補中益氣、健脾益肺嘅功效啦，另外佢仲有擴張血管、增強造血能力嘅功效㗎。我呢度咧用咗大概40個 gram 左右嘅黨參啦。紅棗佢有補血、安神、養心嘅功效啦，咁我呢度咧用咗7粒嘅紅棗啦。咁紅棗嘅核咧係燥嘅，所以我會將啲紅棗核去除咗佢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咁上述嘅乾品咧喺煲湯之前都唔需要浸佢哋㗎喎，只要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落2.5至3列左右嘅水嘅。咁跟住咧，等啲湯煲滾咗之後，我會再煲多佢120分鐘啦。咁啲湯煲緊嘅時候咧，我呢度仲準備咗15個 gram 左右嘅杞子啦。咁杞子咧，佢係補肝腎、益精血嘅。但係咧，杞子就唔可以煲得太耐㗎喎，因為煲得耐佢就冇晒功效㗎啦。哇！咁快個湯就已經煲好咗啦，好香啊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洗乾淨咗嘅杞子倒埋落嚟啦，將佢同啲湯撈勻咗佢，咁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呢個湯嘅味道咧係非常之清甜噶喎，而且咧飲完之後真係有覺好瞓噶。咁喺熒光幕睇到嘅就係呢一個湯嘅所有用料啦。各位可以 cap 咗圖佢啦，方便返準備食材㗎喎。跟住落嚟，我會分享今晚嘅第2個食譜啦。咁之前呢，有網友話想睇啫喱整酸梅鴨啦，咁當然係冇問題啦。所以今日呢，我會分享一個與別不同嘅酸梅鴨做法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，亦都煮得開心啊！咁呢度咧就大概1200個 gram 左右嘅鴨啦，咁我已經擺託咗賣鴨個姐姐幫我斬開咗佢噶啦，咁我返嚟咧洗乾淨，索乾咗水咧就用得噶啦。咁整酸梅鴨就梗係一定要有酸梅啦，咁我呢度咧就用咗3粒嘅酸梅，我會將佢壓爛咗佢啦。咁樣一陣間煮起上嚟咧，啲鴨咧就會好容易吸收晒酸梅嘅味道噶啦。咁鴨嘅好拍檔一定就係薑啦，佢唔單止可以劈走咗鴨嘅腥味啦，而且咧佢可以令到個鴨煮出嚟更加香嘅。咁我呢度咧就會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嘅。
我會用大火燒熱咗隻鑊先，跟住咧就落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油落去燒熱佢啦。咁煮鴨咧就唔需要落太多油嘅，因為鴨通常煮出嚟咧都會出好多油嘅。跟住咧就將啲薑擺落啲油度炒香佢啦，要炒到聞到好香嘅薑味，先至可以將啲鴨擺埋落嚟炒嘅。落咗鴨之後咧，我會將啲鴨炒到去微微地變色嘅。咁第一就可以將鴨嘅肉汁鎖住啦，第二咧就可以令到個鴨煮出嚟之後會更香嘅。睇到啲鴨肉已經開始變色啦，咁我呢個時候咧會落多大概50ml 左右嘅紹酒落嚟啦，同埋咧將啲酸梅擺埋落嚟，將酸梅、紹酒同埋鴨肉炒均勻佢，令到啲鴨肉咧可以更好地吸收酸梅嘅味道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會落多10個 gram 左右嘅冰糖啦，同埋1支500ml 嘅可樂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落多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老抽啊，令到呢個餸更加鮮味啊！落好晒所有調味料之後呢，我會 keep 住用個大火啦，將啲湯汁係煮滾佢啦。咁呢個時間需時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。啲鴨煮緊嘅時候呢，我而家去準備埋個靈魂配料先。咁我需要準備嘅靈魂配料呢，就係呢一個檸檬啦。因為呢，我覺得酸梅始終係唔夠酸，同埋啲酸味硬係爭啲嘅。但係加咗檸檬嘅話呢，個鴨煮出嚟個香味呢係特別清新嘅。另外呢，佢仲會令到個酸味呢更加有層次感添噃。咁我而家呢就會將個檸檬切到去一片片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酸啲嘅話呢，就可以落多啲檸檬片嘅。咁我通常呢就會落4片就夠噶啦。啲鴨滾起咗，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檸檬加埋落啲鴨度啦。加咗檸檬落去煮嘅鴨肉呢，係會特別容易腍噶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細火啦，將佢燜30分鐘嘅。一眨眼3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啲鴨呢已經燜到好香啦，同埋啲鴨肉呢就已經燜到夠晒腍噶咯喎。但係我想呢個餸嘅味道更加香濃，更加富有層次感，所以呢，我會開翻着個大火，將啲湯汁收翻結佢。哇！一路收汁一路聞到好香啊！鴨肉燜出嚟嘅香味真係好吸引噶。睇下啲鴨肉燜咗出嚟之後係閃閃亮噶，幾靚！呢個餸酸甜可口，真係好好味。啲鴨肉咬落去係好腍嘅，一啲都唔會韌，而且呢，佢仲好多肉汁添。各位煮呢個餸嘅時候，記得要煮多2碗飯啦，如果唔係真係唔夠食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餸啦。而家喺熒光幕睇到嘅就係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啦，各位可以 cap 咗圖佢啦，方便翻準備食材噶喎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就會分享今晚嘅第3個食譜啦。咁第3個食譜呢，我就要分享一個非常之簡單又快手嘅餸菜噶喎。就算係放工返嚟先至開始整呢，都可以好快開飯噶喎。我呢度呢就用咗2塊豬扒啦，大概係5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我會將佢切成一條條嘅。至於調味方面呢，我會用1茶羹嘅糖啦，1/2茶羹嘅鹽啦，同埋3茶羹嘅粟粉嘅。咁我用嘅糖呢，就係黑糖嚟嘅，個甜度呢，就冇咁高嘅。咁若果你哋係用砂糖或者係白糖嘅話呢，咁用1/2茶羹就夠噶啦。跟住再落多50ml嘅清水或者雞湯啦，咁就用一個揸醃嘅手法啦，等啲肉嘅纖維鬆開，從而呢令到啲肉可以將啲調味料完全吸收晒嘅。當啲豬肉完全吸收晒所有嘅調味料同埋水分之後，我會落多大概2湯羹嘅油嚟幫手鎖住啲肉汁嘅。
用中大火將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油燒熱佢，跟住呢就將啲薑片擺落嚟爆香佢。當聞到好香嘅薑味嘅時候呢，就將啲豬肉啦倒埋落嚟，keep 住用個中大火呢嚟煎一煎佢，等佢定一定型先。大概我會煎佢1到2分鐘左右嘅。喺煎緊豬肉嘅時候呢，咁我會爭取時間啦，準備埋其他嘅配料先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蟲草花啦。咁蟲草花呢，對於氣管啦、肺啦，甚至乎係成個呼吸道呢，都有非常之好嘅保健作用嘅。洗蟲草花嘅時候呢，就輕輕洗下佢就得噶啦。如果用大力洗嘅話呢，蟲草花上面嘅孢子粉就會甩晒噶啦。啲豬肉呢都已經煎到好香咯喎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炒下佢啦，等佢受熱均勻啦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洗乾淨咗嘅蟲草花擺埋落嚟噶啦。咁將蟲草花同豬肉都兜一兜勻佢啦。將佢哋撈勻咗之後呢，我都會 keep 住用個中火啦，將佢哋煎一煎佢嘅，大概都係需要1到2分鐘左右啦。跟住呢，我呢度準備咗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韭菜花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一段段啦。蟲草花同瘦肉已經煎到好香啦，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切好咗嘅韭菜花擺埋落嚟啦。炒韭菜花呢，就唔可以炒得太耐㗎喎，大概炒1分鐘左右就食得噶啦。如果啲韭菜花炒得太耐嘅話，佢就會變韌同埋唔好食噶啦。咁韭菜花呢，佢有補肝腎同埋防癌嘅功效啦。咁我哋平時食多啲都冇妨噶。哇，個餸睇到好靚啊，已經好想食啦！呢個餸嘅韭菜花食起上嚟又爽又甜，而啲豬扒呢又嫩又滑又 juicy 喎，再加埋蟲草花獨有嘅香味，呢個餸真係好好味㗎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又靚又好味又簡單嘅餸啦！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